大家究竟想唔想知道自己几时先会死呢？原来有啲网站一早已经知道，即刻去睇下。Hello， 咁多位观众，大家好，欢迎嚟到宅男俱乐部。话说阿 Ken 咧，咁啊喺屋企自己做下做下嘢啦，咁咧即系 cut 完片之后咧 upload 啊，影片啊，咁都有一段时间俾我自己做无聊嘢噶嘛，系咪先？上网咧就见到有两个网站，我觉得好有趣，我好想试下玩嘅，就系咧佢会预知你几时死。咁當然，佢唔係話真係有一個預知能力，你只要上一個網，佢就即刻同你講啊，你幾時死？咁好流啫，係咪先？咁其實咧，佢咧就只要你打一啲自己嘅關於自己嘅即係體重啊、身高等等嘅嘢啦，用醫學上應該係用醫學上嘅嘢啦，估計啦，就大概知道你幾時去世嘅。咁我哋事不宜遲，即刻去玩啦！好啦，咁啊嚟到呢個網站，呢、這個網站叫做 When Will You Die 嘅，咁咧。佢叫做 deathtime.com 咁嘅嘢嘅，咁啊 the answer may be shocking， 咁即系意思就系应该系个答案咧，应该会惊到你仆街咁样嘅。问答问题，跟住之后睇下几时死啦。咁 your name 咧，咁我叫阿 Ken Wong 咁样嘅，宅男 Ken 啦。唔知点解过依一个都嗌我宅男 Ken 啊，宅男 Ken 咁样。大家睇下我几时生日啦，我5月21嘅，咁啊。大家都對於我在96年出世有少少惡言嘅，因為我的樣子比較上似百幾年出世嗰啲人，樣衰都唔係罪過啫。冇香港眼，我覺得 China 眼啦。唉 ，drink 飲酒飲嘅，跟住之後話撲街講幾高啊？我幾高啊？等陣先，170真係幾高啊？嚟緊咧會有一條好驚人嘅影片啊，所以就唔會同大家講幾多磅嘅，就係同大家講幾多 cm 嘅170。唔知點解冇人信我170，個個都以為我矮過170，但我係有170嘅喎，即係除非我縮咗水啫。睇下我究竟幾時死咯 ？Go！ 哇！撲你個街，要整埋墓碑俾我。我2049年就會死啊！我唔係好長命喎，撲街！睇下先，哇！50幾歲就死。我未去到退休年龄，我已经要去。不过我想讲，点解会玩两个网站呢？就是因为未必，即系如果两个网站都好相关，话系我2049年会死嘅话咧，咁我就真系好冇管动嘅。好啦，佢就话饮酒会减少你10年命，然之后黐肥会减少你9年命嘅。咁咧，所以我如果冇黐肥，唔飲酒，我會有多19年命。咁呢一個網站就同我講啦，就我剩翻30年人命啦。即刻去第二個網站嚇、啊，唉，好 shock 啊成件事。咁第二個網站咧叫做 Death Day， 咁啊佢就係同你講你幾時會死啦，又係一個咁嘅網站。有好多英文我都唔係好識啊。有個 Death Form 啊，我真係要填份 form 先。跟住然之後咧，佢咧就會計數啊，計數之後咧佢就計到你。几时死啦？如果我真系我剩翻30年人命嘅话，其实我好珍惜依家，唔会剩翻30年人命啊！50幾歲就死，然之后咧佢有3样嘢俾你拣嘅，咁就系食烟、饮酒、讲粗口。但系唔系讲粗口，食烟、饮酒同埋吸毒。咁咧，应该我都系饮酒嘅啫。其實我自己不是話飲酒飲到日日都要飲嗰啲嚟嘅，即係如果真係有班 friend 咁，大家興起咁咪飲，少飲一兩杯度就 OK 咯。哇！呢個網站仲乸恐怖 ，OK？ Oh shit！ 呢個網站咧就比啱啱個網站好少少，我多咗3年命嘅。咁但係我覺得最恐怖就係。太近了，两个网站最后计出来我的数字都太近了。然而这个网站最恐怖的就是呢，它是看着我几时死的。看到好像还有我就10億秒，但是哇，两个网站最后计出来的东西太近了，太接近了。两个网站我拿回个中位数，就是我大概过多31至32年。我就會去世，真係係時候要減肥。佢啱啱頭先個網咧，佢話黐肥會令到我減少9年命。大家有興趣上呢個網站？我覺得一個網站做咧冇咩說服力嘅，要做曬呢兩個網站，最後尾得出個結果俾大家睇。雖然佢哋兩個網站都
應該是準的，因為兩個網站最後計出來個時間都幾相近，希望我可以第34年仲見到大家。好啦，咁啊，今日係咁多先啦。我依家做完呢一個網站，我覺得要真係自己諗清楚自己個規劃，健康人生規劃，真係唔係講笑。係啊，我自己真係有啲驚，呢個網站係會令到你毛管動，我依家就好毛管動。好啦，系咁先。咁大家有兴趣嘅话，上去睇下自己几时死啦。如果大家仲想我玩啲咩网站，有啲咩奇怪嘅网站，或者有咩奇怪好得意嘅即系片啊咩都好，不妨喺下面留言，俾个 like 啦 ，subscribe 啦 ，subscribe 呢个就剩翻30几岁嘅人命嘅人啦，系啦，系啦，拜拜先啦。